個都知係邊個嚟㗎，就係嗰個藍色頭髮着住軍裝嘅嗰個士兵啦。咁佢就唔係 from Forsaken 嘅，佢係 from The Last Guest 嘅。其實呢套嘢真係好睇啊！我覺得其實我呢份人都算幾好相處啩，咁只要你唔得得嘢我就 OK 噶啦。同埋我呢份人真係呢，怨氣好大，有時候真係會發 full post 噶，希望你哋唔好介意。咁之後都係請大家多多指教啦。咁係咯，拜拜啦。都冇嘢好講。